你覺得健美對你嚟講係啲咩啊？而家我諗喺我受傷完停操之前啦，佢係一個我自己覺得係，因為我自己投身喺呢個產業，我諗都唔短時間啦。如果以今年嚟去計嘅話，咁我可能都差唔多4-5年。咁佢慢慢由一個我本身好 enjoy 做嘅事，變成一個我必須要去追逐嘅事。即係佢係嗰種感覺就係話，你可能見到啲而家00後唔知咩13-14歲喺 Thread 上面，佢突然之間有超大隻咁樣，咩半年嘅 progress 咁樣，咁我就覺得話8年嗰啲咩？係啊，跟住佢就話超大隻咁樣，跟住我就會有一種不可以被拋下嘅心咯，就嗰種感覺係我其實我今日可能想唞下，或者我今日狀態奇差，但係我哋進入健美嗰個年代唔同啊嘛，就係同你講話無論如何咧，你咧都要去死掂佢噶啦。你今日我唔理你今日係 good day bad day， 我唔理你今日身邊有啲咩事發生咁樣樣，好撚 shit 啊發生一啲嘢咁，但係你都要去仍然去做呢件事，先 show 到你個熱愛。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唔持續嘅，尤其是我而家呢個時間點去諗呢件事，我就覺得變相佢變咗個枷鎖，就好似你有冇聽過 Pepe Song 嗰首歌？佢就係佢本身係一個興趣，跟住而家形同半個綁匪。佢就令到我成個生活好僵化咧，一起身就係、好似正如你所講，一起身諗食嘢。我而家咁嘅時間操嘢咧，我今日操到啲咩咧？我今日狀態好唔好咧？咁嗰啲嘅東西會令到我覺得，我係需要心理準備先可以進入一個操嘢嘅狀態。變相我而家唔 enjoy。係，我都同意。我係甚至乎我一排我係操嘢大壓力到咧，例如可能操個半鐘啦，係嗰個半鐘係 keep 住會反胃咯。好大單喎呢個。係咯，即係你都試過啦，緊張會反胃。我冇試過。你冇啊？我未試過，但係我覺得長度嘅反應係真係好即係心情會影響長度。因為我係好容易，我好少腸胃炎到嘔，但係我經常我會一緊張就會反胃。係啊，跟住我通常就係操嘢大力個排就係會無啦啦喺度反胃，跟住就好痛苦咁樣。反胃嘅點係咪真係好似火燒心咁？唔係啊，總之就好似有嘢湧上嚟，好想嘔，但係就冇嘢想嘔，但係總之就係一個感覺係咁湧上咁樣咯。如果講起呢個嘅話，我有其中一個經驗就係、可能我多數食完 pre 之後咧，我會有咁嘅感覺，佢有種火燒心，即係個食到好灼熱咁樣咁。其實擺喺度應該受係嘛？喺度，我覺得極之灼熱啊！真係。跟住我就諗緊係咪嘢食嘅問題啦？即係我同佢討論，即係我同我自己兩個 coach 去討論話係咪嘢食嘅問題咧？係咪 training 嘅問題？係咪 recovery 嘅問題咧？咁兩邊嘅答案，甚至乎我問埋中醫，佢都係 stress， 係就係壓力，就我對呢樣嘢開始有壓力，即係就算嗰時即係身邊嘅人點講啊，你個狀態好好啊，乜柒啊咁嗰啲。其實到最尾你就覺得話我哋會比較，我覺得都係未夠軍勇勁咁啊！即係有啲嘢仍然係有啲嘢可以追逐下嘅感覺，因為始終我諗我哋兩個起點好類近嘅點就係，因為我哋嘗試過最好嘅狀態係點，即係最 peak 嗰時係點，即係譬如講我哋可能攞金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一個魔咒嚟，就係嗰個感覺就係、如果我下一次唔係咁樣嘅話，就仆街啦。都係，我覺得呢樣嘢係絕對係有影響。你咁講我都覺得，因為我基本上我都健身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我第一次玩其實已經第2啦，雖然嗰個年代都比較少人玩。你 OG 添啦，你玩嗰個元祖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我係嗰陣時我一出已經攞緊青年第2，跟住第2年又攞第1。跟住其實呢樣嘢係會好綁死咗自己嘅，即係我去到再之後嗰次就係23年啊嘛。WMF 嗰次。係啦，跟住係世界變咗好多。
我點解可以咁大隻啲人？我係覺得好唔正常咯。即係嗰陣時我17、18年玩嘅時候，啲青年真係好青年嘅。即係班好似康文署出嚟嘅，即係做運動嘅男仔咁樣，跟住有健身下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啲真係好誇張，跟住係會有個無形嘅壓力嘅，係會覺得。同埋其實辛苦唔係淨係比賽，而家操嘢都係覺得喂，點解我操嘢操咗成？其實我嗰時即係當我認真操16年啦，去到17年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操嘢都操咗成9年嘅時間。9年嘅時間，點解一個操咗半年嘅會大隻過我咧？跟住就係好大壓力嘅，大壓力到其實有時個狀態係好差，例如果冇乜點瞓覺，都會死操咯。你會點樣？你即係你如果你平時好攰嘅狀態，你會唔會去容許自己 skip 一次咧？定點樣？我唔容許自己 skip 一次，尤其是我可能 cutting 嗰陣時，煲完嗰陣時都好 fair 去俾自己就係話我有個休息啊，或者做啲咩嘢咁樣。我反而會借助外物咯，即係你先我飲個 C4，我食2支煙。跟住我再可能加啲咩調劑下咁樣中藥啊又成咁樣，總之我要令到我嗰2個鐘係全力以赴嘅咁嘅感覺。一開始係 OK，一開始覺得話 OK 啊，咁我之後就用咁樣嘅手法嚟處理啦。但係久而久之，可能到第2個禮拜，我已經覺得話哇，我想死，即係我完全係覺得話我得唔得㗎咁嘅感覺咯。即係望住自己嗰個 progress 嗰個 chart， 你就話我今個禮拜我冇做重過上個禮拜咧，我就係啦。因為我見到其他嗰啲 rules 係話我有50 kg 幾多下咁樣，better than last week 咁樣。嗰個就話哇仆街，我又係被拋下啦咁樣感覺。我覺得呢個樣嘢就真係其實係咪我哋嗰時？係咪我哋嗰時？你覺得有冇關事咧？即係我哋進入去真係喜歡健美嗰個時刻，嗰個成個大氛圍就係覺得話，呢個就係好撚 tough 嘅事，即係或者你做到就好撚 tough 嘅。我覺得係嘅，即係你第一次比賽係幾時啊？21都遲我幾年，都遲我幾年。嗰陣時都應該開始有多啲所謂嘅科學健身出現㗎啦。疫情之後咯，係咯。但係我啱啱開始嘅時候，基本上都係死操爛操嗰派。嗰陣時，我記得我第一次 prep 比賽係好誇張。我係比賽前3日係一啖水冇飲過。我都係啊，我60個鐘咯，我最多係60個鐘。好誇張，一啖水冇飲過。佢係咁入 caps。係啊，係咁入 caps。好誇張，唔知喺度做乜嘢。真係唔知要做乜嘢。係啊。嗰時我 peak weight 係我真係清晰計過，我50零60個鐘冇飲水啦，跟住入 carbs，仲要入嗰啲勁 dirty 嗰啲 cereal 啊、朱古力啊、乜柒啊咁樣，跟住夜晚再飲烈酒，即係可能伏卡或者紅酒咁樣，跟住咧嗰晚係瞓唔着，因為脫水，我脫水，我心臟砰砰砰咁樣係咁喺度完全係瞓唔到咁樣。唔係出嚟個效果係幾乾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因為死唔去啦，所以後生啦，因為。係，咪一定乾嘅，一定乾㗎，一定乾㗎，乾到好乾啊！都真係冇水嘛，真係乾啊，係好乾嘅。你話噴唔噴氣？屌我嗰時都唔知有呢啲咁嘅嘢。係。我嗰陣，但係我係點講咧？其實我覺得好心理狀態都會影響。但係我覺得其實你係咪過去玩幾場比賽都係有跟 coach prep？第一場有，第2場都有，係啊，冇錯，每一場都有嘅。每一場都有。因為我自己咧有嗰啲屎忽仔，就係我係。唔聽人講，跟住我我23年嗰場咧我係完全冇揾人 prep，我自己 prep，跟住係亂咁嚟，亂到好變態咯。嗰陣時係因為我開頭我係收得 OK 嘅，我覺得去咗個旅行叫9成咯。係啦，跟住因為嗰個其實本身 prep 都差噶啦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嗰啲心急嗰啲 type 嚟嘅，咁所以我都係去夾硬去 cut 落去，跟住去到旅行嗰下咧，基本上我係未飛之前已經開始暴食啦，喺機場個 lounge 嗰度。食到肚屙咯，即刻肚屙。係啊，跟住我唔係，其實我純粹因為我最主要嗰個 trip 係去個 friend 嘅婚禮嘅，跟住我係由機場開始食到翻嚟嗰住機場咯，跟住我全程個肚咧都係氣係脹到痛啊！你諗下個肚係脹到痛啊！你覺得翻嚟就應該就好認真，你冇得 prep 啦，冇。我係彈咗幾 kg 上去咯，跟住翻到嚟就開始噩夢啦，因為嗰陣時覺得自己唔夠時間啊嘛。跟住我冇同你講過我點樣 prep 㗎？冇。我係每日食1000卡。喂，以你個身高或者你個 true mass 嚟講，好少喎。係好少。每日食1000卡，完全零碳。哇！
跟住每日踩4個鐘機，4個鐘，好撚癲。一起身空腹踩個零鐘，跟住晏晝吹完嘢再踩個零鐘，翻屋企食埋晚飯出門口再踩個零鐘。你嗰時嘅身體係頂得順你嘅工作嘅，即係日常生活係 OK 嘅。未死咯，OK，即係有一種 mentality 就同你講我掂好辛苦啊！即係基本上你當可能我每2-3日就會崩潰一次咯。崩潰真係喺屋企度喺度大喊啊，跟住喊完就好啲咯，跟住就出去踩機咯，好惡劣。跟住但係又去到個位咧，即係可能我係6日係咁惡劣，跟住去到1日星期日，跟住我就會放縱，又去翻暴食嗰個位。我呢個係心理問題引起嘅。我都已經去到又係情緒病啦，已經 pat 到。好誇張。我覺得而家即係去想像個 chart 就係咁樣，即係玩健美咧，真係真心的啲玩健美嘅人，嗰個基數越嚟越大，跟住越嚟越勁嘅人係向上跑。跟住我哋即係我對比自己係另一條線，就係我自己嘅狀態就可能吹平，甚至乎如果差嗰時向下跑。嗰陣時嗰個差距就越嚟越大，嗰時就越嚟越 stress， 越嚟越 stress。但係我完全冇去參照到一樣嘢，就係我係用我自己一個人去對比緊成個 trend 啦。係啊，呢樣嘢我覺得每個人都要去知道嘅就係，即係難聽講，大家都開始年紀大緊咧，反而係冇辦法去再好似以前咁樣死操爛操，或者擁有一個超級無畏無懼嘅 mentality。係啊，咁。即係好老實講啊，佢哋做啲咩啫？即係08考緊 DSE 係咪先？即係 DSE 咪考完 DSE 終於考完啦。跟住我就話，如果考 DSE 嘅壓力對比起我而家嘅壓力，我就係覺得我寧願考多10次 DSE。真係我以前覺得望住 DSE 覺得哇屌好撚出大壓力啊，仆街咁樣。跟住而家覺得哇考 DSE 真係我諗係人生中最輕鬆嘅一個小挑戰。係真係咁啊！有冇嘢做？以前可能我哋玩青年嗰陣時，其實都係讀 U 啫嘛。我喺讀 U 啱啱出嚟，跟住其實我屌冇嘢做喎，可能求其翻下工，溝個女，跟住行下海邊咁樣，跟住踩。其實踩我成日都同我啲人講，屌我嗰時踩3個鐘機，你而家踩半個鐘，算得係乜撚嘢？但其實我踩3個鐘又好開心，因為將軍澳以前24/7咧係望住海邊踩嘅，跟住我踩下咁去飲下 Coke Zero 咁食支煙，跟住再出去行下，跟住再翻嚟踩，咁其實係好舒服嘅。而家再加埋嗰邊，可能你要做嘢，你要 call， 你唔可以冧咁樣嘅狀態嗰陣時，就唯一一樣本身俾你解壓嘅東西，變咗另外一個大挑戰啦。尤其是充斥住你24個鐘喎。我覺得係一個惡性循環。所以以前讀緊 U 嘅時候，大得好快，好快㗎，好快，覺得自己可以無限大落去。個禮拜 PR 啊，係啊。喂，加2.5咯，加2.5，停唔到。你加2.5嗰時係咁10K 10K 咁打㗎喎，係黐線嘅。夠拉都可以，好似覺得話哇，屌咁我噴得幾好喎咁樣咁。同埋我嗰陣時我操腳係操3個鐘㗎。3個鐘係我記得你講過。係啊，可能你 upper lower 咁跑啊嘛，你嗰時。嗰陣時癲嗰陣時，我記得操腳係可能第一做個 squat 先。可能做7組咁樣，跟住做個 RDL。7組 RDL。梗係唔係 RDL 應該少啲，通常，但我中意做 squat 啊嘛。跟住做 squat，做 RDL，跟住之後 leg press。好撚癲喎！我諗我一開始見你嗰陣時已經喺九龍灣。24/7操三餅咁樣，佢幾 set 咁樣。嗰陣時已經冇咁癲㗎啦。冇咁癲㗎啦。高治年代係最癲嘅時候。高治年代。高治收皮嗰陣時，我諗應該啱啱我入行咯。高治同247有重疊㗎嘛？有重疊。嗰陣時我係係咯，兩個會都有。嗰陣時真係癲。我諗下，我仲要係我而家係推唔翻以前嘅重量喎。係啊，我諗下，我覺得嗰陣時，我覺得都自己即係幾犀利嗰陣時係我睇翻啦，18定19年嘅時候咧，我推上胸係推緊45K 喎。係啊，但係操咗可能2年嘢喎。而家係推緊30K 啊！講真，你而家講出嚟，即係拍條 reels 咧，人哋都笑鳩你，即係打埋佢年紀上去喎。操咗9年嘢，操咗30K，係啊！其實講真，我真係好想像緊let's say 佢過咗幾年之後係咩樣咧？即係佢每個禮拜加5kg，你一個月加1餅。你話如果當年繼續咁加上去？唔係啊，即係而家啲僆仔係啊。真係唔知，
即係佢半年其實可以加即係6餅 bench 咁樣。你解唔到？完全唔會㗎，我覺得。以前咧嗰個感覺係咁樣樣嘅。even 去到我諗軍用出嚟之前咧係嗰種，你會 feel 到青年組去公開組咧係越嚟越少人。係。因為我覺得係即係好現實嘅呢件事就係工作壓力、經濟或者我被打擊到，我唔想再玩啦咁樣感覺。青年組一定係最多人，即係 MBF 嗰時咧，跟住最多人，即係中開組咧可能少翻3-4隻咁樣。但係而家嘅感覺就係、開始公開組都納入以前嘅青年嗰陣時，跟住佢哋又越嚟越進步，越嚟越即係喺比賽入邊所向披靡咁樣樣咧，跟住你就覺得話哇，咁係我咪變到下咁樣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最困擾住我哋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停操都係上天嘅旨意，即係我而家就係信神啊！我呢度，或者上天嘅旨意就係、我其實我心理神嘅安排，真係可能我心理上未 ready。係。都係嘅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受傷都唔會有呢個停嘅機會咯。係應該點都唔會停咯。係大傷啦，同埋要係，因為你小傷你係覺得自己會你個 mentality 捱得過啊嘛。係啊，你覺得自己就下佢啊。哇！你以前睇 Top Class 咁樣樣，佢係俾人壓住嚟做嗰個 leg extension 㗎嘛。啊，仲要間撩翻上嚟，撩翻上嚟。係啊，就係咁摁，係咁摁咁樣，但係。以前我覺得我應該 OK 啊，我以前唔覺得好癲，我應該話我應該都可以做到呢件事，而家係唔得。我以前都係有啲咩 extension， 最後 finish 係100下，100我個人咗。drop 我以前都做過，我疫情嗰陣時咧係咩推胸咧，跟住問有一條友，咁我嗰時唔知佢行嘢嘅，跟住我話你個胸咁撚大，可唔可以俾啲秘訣我？佢話我推10組，係咁樣，有時會少啲，但係我一定推100下咁樣講，跟住我同佢一齊推100下。咁我就係咯，我諗我推到30幾下，我收咗隊。我推急巴，係急巴都要繼續推，都繼續推，好緊邊。但係冇而家正常翻好多咯，始終但係好事嚟嘅。好事係我始終覺得都係真係好事。以前好唔 sustainable，而家真係有種 off season 嘅感覺。我其實我22年 off 咗之後，其實我已經 plan 咗喺26年出嘅，本身已經 plan 定，即係同教練又好，或者同身邊嘅人講又好，或者同自己講到，我就話我26年一定要出。跟住中間其實發生咗啲好多事，就令到我一度都覺得話啊，我26年真係出到啊！咁經歷完上次嘅 cut 之後，我都話OK，我26年要出。咁但係都係跟唔上變化，就係可能我去旅行受傷咁樣。即係出咗個即係好微型車禍仔咁樣，跟住就令到我就而家又係要停。但係我覺得一路以嚟我都有個目標，就係我想我個內在係跟得上我外在嘅成長。係啊，即係我發現係一直跟唔上嘅點，就係我一直想追求一啲更加大、更加靚、即係更加好嘅東西，但係原來我入邊完完全全跟唔到咯，仍然係嗰個自卑嘅細路。即係好似係，即係我本身一開始操嘢嘅原因都係因為我因為打波，都係因為自卑。自卑啊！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係，我諗玩健美都有啲心理疾病。我覺得有90%都係因為自卑，自卑底啦。係真係呢個係真。即係一開始我開始可能入下 gym， 即係去下康文署嘅原因都係因為我想大嚿啲。望上去唔係得個樣嘅，因為我可能中學嗰陣時已經大嚿咁樣，但係打波好撚廢。跟住我就嘗試下，就係有冇機會喺其他嘅方面可以幫到我去打波打叻啲咧咁樣。咁去到而家呢個位就反而係愛上咗一個本身攞嚟輔助嘅東西。嗰時就係因為我想靚啲，我想望上去有自信啲。嗰陣時，但係其實可能心入邊一直都冇呢個咁嘅問題。你自己開始操嘢因為點？自己操嘢其實開頭都係自卑底咯。因為我以前游水，我係全 team 最瘦最細粒。但係咪最快嗰個？都唔係。OK。係啊，單純細粒。OK。係啊，
跟住之後去到考 DSE 之後就係諗住我唔想再細粒過人哋、細隻過人哋，所以操嘢咯。咁但係就呢樣嘢，我覺得，因為你始終係由不足去出發，而唔係為咗進步而去出發。你就係我想去填補個缺陷，但係當你一日只係追望住個缺陷，其實呢件事係永無止境嘅。即係哪怕你去到一日你真係大隻過晒你當年身邊嘅所有人之後，你就會繼續揾新嘅目標。因為你嗰個動力係源於缺陷啊嘛，所以你只會繼續尋覓缺陷咯。所以你要繼續揾一啲好過你嘅人。我揾到缺陷啦，我終於有翻動力啦，我咪繼續去追咯。你講呢段嘢咧，我諗到個畫面就係、我係一個唔完整嘅圓形，即係可能得一半或者可能岩岩巉巉咁樣。我一直想去捕捉到我，令到我成為一個好完整嘅圓。但係問題係，我係咁喺度攞出邊嘅嘢堆開佢咧，嗰、個完整嘅圓形其實源自於我內心嘅不滿足，即係我本身就唔係一個完整嘅圓。係一個完整嘅圓嘅人，佢係拎得起放得低，因為佢知道我就算有冇呢樣嘢，我都係完整。但係而家對於我哋嚟講就話，我如果冇一件嘢，我如果冇一操嘢，我如果冇呢個 mentality 去繼續應付我自己嘅挑戰嘅話，咁我就係 nothing。因為佢好似剝奪咗我本身有嘅一部分，但係其實佢都係外在。即係我到最尾，即係我60歲，譬如咁講，我打 TLT 都好啦，即係譬如我打針咁樣，但係佢都係外在噶嘛。我到最尾我都係死，我都係受住嚟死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永遠都我可能心臟病發死，大咗咁死。喂，大咗咁死都好事，好即係嗱呢個諗法就係、我本身唔係一個好完整嘅東西，我靠住健美去令到我覺得完整嗰陣時，當佢被剝奪走，或者佢一啲外力下，我冇得再做呢件事啦，我就覺得我又係去翻一個好缺失嘅狀態。咁我諗我停操呢3個月又好，或者未來嘅日子又好，我其實我要諗下點樣去補足我本身覺得自己唔完整嘅呢件事。又或者我覺得係對於完整嘅定義啊。係啊，即係我可能我哋會將完整同完美撈埋咗一齊咯。你會覺得你完美先係完整咯。但係其實你唔需要完美，你都可以係完整啊嘛。即係人永遠有瑕疵㗎啦。係咯。所以我覺得，如果我頭先去嘗試去想像你一個形容嗰個圓形，就好似一個崩咗角嘅一個圓形，變咗心形。OK，佢就即係呢個就係你嘅圖形咯。係啊，但係問題係，如果你淨望住個缺陷，你只係一個有缺陷嘅形狀不斷變大，但係個缺陷都喺度。佢係啱。但係其實嗰個就係本身屬於你嘅圖形。你睇你接唔接受到本身係呢個圖形？即係可能斯伯咁好就好美滿，跟住好大隻，即係佢乜都靚啦。即係你要挑剔佢，其實冇咩好挑剔。佢殼又大，背又大，胸又大，咩都大。廣東話爭啲。即係啦，廣東話爭啲，或者佢甩頭髮咯咁樣。即係佢可能都好撚自卑。佢就係話：屌我咁撚少，咁靚仔廣東話，真係有咁撚少頭髮，又唔識講廣東話咁樣。我諗就係呢樣嘢咯。即係佢可能就係望住呢個位嘅話，佢可能就答 Mr. O 個字。確實係嘅。我覺得今次嘅頭髮非常之好。我覺得我真係嘅，即係望住呢樣嘢，我反而冇望住到我本身係啲咩圖形呢件事上邊。你自己咧？我自己係，我覺得，因為我發現我自己其實喺好多方面嘅追逐都係源自不足。但係其實可能我已經擁有好多嘢，但係正就係個模式太過習慣，你只會去繼續去尋覓不足。反而我覺得其實一個受傷對於我嚟講係一個祝福。提醒係因為你先有個空間去停下，你望下你而家現有嘅嘢。所以其實我呢個禮拜操唔到嘢，我係覺得幾舒服。我都係，你係幾舒服？我開頭嘅時候咧係好頹嘅，即係我覺得我手拎唔起啊，跟住就操唔到嘢，我覺得死啦，我一定又縮啦，又輸啦咁樣。但係上個禮拜咧，我已經開始習慣咗呢個嘅受傷，跟住我覺得本身我係諗住放工之後照去操下嘢咁樣嘅，但係有啲攰咯，譬如翻屋企跟住
食啲嘢，跟住睇下 Netflix，我瞓一陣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跟住原來已經係廿幾歲、30歲嘅年齡可以享受到退休生活嚟嘅。係原來唔操嘢係咁舒服，真係。但係以前會覺得喂，呢個係垃圾嚟啊！又操嘢咁基本啦，你翻屋企喺度 hea，你有 hea 嘅時候去操嘢，咁咪大隻咯咁樣。會覺得啲人係好廢啊，覺得自己就係個 mentality 好 strong 啊咁樣。但係發現原來做翻一個一般平均嘅人係幾舒服嘅。真係，呢個係真。我哋時常把進步同埋令到我哋開心嘅感覺畫上等號。係。就係無限變大。即係大到去邊啦？講真，即係呢個歲數下，我望住個 in-body，我見到佢有0.2嘅增長喺個 SMM 度嘅時候，我已經好開心。即係呢個係真嘅。但係我哋時常就冇睇到個全相，就係原來暫停一下或者休息啊，甚至乎心靈嘅健康其實都係進步嘅一 part。我哋冇見唔到嗰個增長，即係我哋冇當佢係一個機會，我反而覺得係一個，喂屌，又冇得喺另外一方面，即係我本身去死盯住嗰一方面去 keep 住去行前。我覺得呢樣嘢就冇辦法令到我哋，就好似咁樣就冇辦法令到我哋頭先講接受到我本身係個咩圖形。呢個係我最重要嘅 point 咯。差唔多啦。點啊？都好撚多內容，都好撚多。